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我第二日拍片啦，咁我都好開心自己，起碼堅持到第二日先。咁今日呢，就想同大家分享翻我琴日嘅事嘅。咁琴日就係我生日啊嘛，咁呢，我就諗住40歲要健康一啲，要再做好啲我自己嘅角色，即係as一個媽媽啦。咁我就琴日朝好早起身，就係為咗煲粥俾我女做早餐。咁點解我煲粥呢？其實都係因為我覺得我爸呢年紀都唔細，但係呢，我就覺得佢係好健康，同埋好仲做到好多嘢嘅。咁我就諗呢，點解佢咁健康呢？其中一樣嘢呢，佢都風雨不改嘅呢，就係佢嘅早餐呢，真係食白粥嘅。咁潮州人食潮州粥，咁我就諗，可能呢個都係一個好嘅方法。同埋因為我今次病呢，有2個醫師呢，係一個自然療法師加營養師，另一個呢就係中醫師。咁佢哋2個不約而同呢，都見我食唔到嘢嘅時候呢，都叫我煲啖粥。佢話食唔到啲粥呢，都飲咗面嗰陣粥水，佢話好有益喎。咁對身體好好。咁其實我女係好中意食粥嘅都。咁但係我喺加拿大就除咗佢病之外，我都好少特登煲粥。咁所以我就喺我琴日生日就一朝早起身煲粥啦，跟住又準備佢帶返學校嘅嘢食啊，咁樣好咁 start 我琴日嗰日啦，諗住。咁我仲好乖咁整完仲執嘢啊，咁又抹下個爐頭啊，咁點知抹爐頭嗰陣就出事啦。我個鑊呢，有個柄嘅，咁跟住然之後有2個柄啦，即係一個長啲嘅柄，另一邊有個細啲嘅 handle。咁嗰個柄呢，就懟下咗出去呢，就整到個鑊嘅蓋。咁嗰個蓋就喺個爐嘅側邊，咁然之後佢就跳水咁樣就跌咗落地下，砰一聲晨早流流，跟住呢就碎晒。佢碎完之後呢，仲你會聽到啲喳喳聲，咁啲玻璃仲有啲餘音喺度。跟住我呆咗啦，當然啦，我第一個諗法就好在我今朝早起身，我有足夠嘅時間清潔完，我先至即係執埋，我先至送我女去搭校車咁樣。咁我就諗咗諗下應該點清潔呢？點執呢？咁跟住我就諗完就行動啦。咁但係呢，最出奇嘅呢，就係我嗰個嘅情緒係異常嘅冷靜。如果換轉以前嘅我呢，我就會覺得慘，又嘥晒時間，又無啦啦搞咁多嘢，即係搞到自己咁麻煩。即係就會好多後悔啊，又或者會覺得好煩啊，我打爛咗嘢啊，即係會情緒會好唔好嘅。如果 Sophie 呢個時候你問我嘢呢，我肯定會好猛咁應佢嘅。咁但係琴日 Sophie 就行過嚟就死啦，媽咪呢度又有，即係彈到好遠啊啲玻璃碎。咁我反而好冷靜，咁你小心啲啊，你唔好行過嚟啦，你點。咁我就開始慢慢執啦，佢準備返學。跟住 Sophie 都行過嚟問我媽咪，你係咪 start 你個 birthday 係一個好 bad 嘅日子啊？咁樣，跟住我都喺度諗，係啦，點解上帝要我晨早流流一個美好嘅生日嘅早晨，要我面對啲咁樣嘅嘢嘅呢？我其實望住嗰堆玻璃，我有一刻嘅諗法就係，你係咪要我真係破碎咗我自己呢？咁樣，即係我嗰刻真係有咁諗。但係當我一路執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嘅情緒真係好 calm，我都好 surprise 我點解我咁。其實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我之前病啊嘛，咁我咪所有嘢都慢動作嘅。咁我一路執嘅時候，我都依然係盡量慢嘅。咁我就慢慢執。我覺得我個人 slow down 咗落嚟之後呢，慢咗落嚟之後呢，我所有嘢都冇咁猛陣，可能係啦。咁我亦都一路執嘅時候，我都係即係不停咁喺度諗，我喺度執究竟有咩意義呢？咁我一路執就喺度提醒自己其實呢，我哋人生有時都係咁樣嘅，即係啲窿窿罅罅咧，都可能有好多好唔好嘅嘢，好污糟嘅嘢都要去清理嘅。因為呢啲玻璃碎真係彈到埋啲窿窿罅罅度咧，我去清理嘅時候咧，又要搬開呢樣啦，又要點樣啊咁，又要執翻啲玻璃碎出嚟，又順便執埋好多垃圾出嚟咁樣。咁我成個過程我都好
peaceful，但係亦都係當中我自己有個功課俾自己，我都係覺得自己係啊，你要慢慢生活咯，唔係所有嘢都要急嘅，係啦。咁當你執玻璃嘅時候，你急係好危險啦，一來會整親啦，二嚟你急嘅時候，你可能冇睇清楚啦，剩低咗啲玻璃碎喺度，其實都係好危險，傷到人亦都會傷到自己。咁所以我就琴日雖然打爛咗呢樣嘢，但係我個心情係好 OK，所以我最後我都同 Sophie 講，係啊，冇問題啊，打爛咗嘢咪打爛咗嘢咯，咁清潔咗佢就 OK 噶啦。咁所以一個生日嘅一個朝早嘅一個小小嘅片段，我自己有一啲咁樣嘅諗法，亦都係我都希望大家都係同我一齊過一啲慢啲嘅生活啦。其實唔係真係所有嘢都要咁急嘅。雖然我而家生活喺加拿大，大家都覺得呢度啲人好慢活，但係我哋始終係有一個香港人嘅好性急嘅嗰種嘅諗法。咁所以就算過到嚟，都係個心態都係急，亦都會嫌呢度啲人好慢，但係或者我哋真係要學下點樣去調節一下自己嘅生活啦。好，咁我今日講到嚟呢度啦，拜拜。